大家好啊！咁首先咧要講翻係我哋嘅 Patreon 咧同埋 YouTube 嘅收費頻道咧，就唔會淨係得嗰兩套咧 ICT 策略嘅改良版嘅。咁嚟緊呢幾個月咧，我哋會陸陸續續有其他啲策略咧，就俾大家參考嘅。咁應該最尾會係有15至20個策略咧，可以俾大家揀嘅。嗱，咁今日會講嘅咧，就係另外一套交易策略嚟嘅。應該大家都有聽過啦。有位瑞典嘅交易員咧，叫做 Christian Colomarki。咁佢喺2013年到2021年呢8年裏邊咧，佢用9100蚊美金咧，就炒到超過8000萬美金嘅。咁其實喺網上邊咧，你都會揾到好多人咧講佢嘅交易方法嘅。嗱，佢2011年咧，佢已經開始主力做 day trade 嘅。咁曾經試過4次輸到爆倉啦。咁然後佢發現原來將個交易嘅時間咧拉長翻，反而更加容易賺錢嘅。嗱，簡單啲嚟講，即係由 day trade 變做短炒過夜啦。好多人咧都想模仿佢嘅交易方法嘅。我都見過有啲片咧介紹佢啲交易方法嘅啦，因為佢呢套策略咧有用到啲平均線嘅。咁我就覺得有啲奇怪，咦？點解有啲介紹會話佢淨係會用平均線啊？其實唔係嘅。我綜合晒佢成套策略嘅入市條件咧，其實係包括咗幾樣嘢嘅。第一樣嘢咧，佢好強調佢係要等到一個叫做突發轉捩點嘅，咁佢叫佢做 EP 啦。EP 出現嘅時間咧，通常都係咧，可能係啱啱公布業績啦，又或者啲公司有啲新產品發布咁樣啦。咁但係呢啲咧，我哋好難將佢量化㗎嘛。咁但係其實佢都有提過一點嘅，就係話如果 EP 出現咧，個成交量喺開市前30分鐘咧，已經大過咧日均嘅成交量㗎啦。另外一個條件咧，佢就係會話股價咧要高過10 SMA 同埋20 SMA。呢個好簡單，但係佢絕對唔係淨係用平均線嘅。另外咧，佢會提過會出現一個咧高窄嘅旗形。即係話其實個股價已經爆咗上去啦，然之後出現整固嘅情況嘅。咁同埋會出現一個上升裂口啦。咁符合呢幾個條件之後咧，佢會睇埋咧個走勢咧，譬如你揀咗隻股個走勢咧，要比大市強嘅，然後佢就會買入。咁直到咧呢一個 SMA 10咧跌穿呢個 SMA 20嘅時候咧，佢就平倉。咁佢就好強調咧，如果股價咧沿住呢個 SMA 10同埋 SMA 20上去咧，就好安全嘅。咁只要呢個 SMA 10未跌穿20嘅話咧，其實都冇問題嘅，都一樣可以揸住貨嘅。咁高窄旗形呢樣嘢咧，其實佢都有強調過㗎。咁佢話如果咁多種形態裏邊，你要揀一種去做交易咧，就一定係揀呢種形態。不過咧，旗形咧就有好多種嘅。就算所謂嘅高窄旗形啦，我哋界定佢係即係上升旗形啦。咁但係其實你發覺旗形嘅排列咧，如果你要寫程式嘅話咧，其實都有好多種組合嘅。我自己習慣咧，如果要寫呢個旗形咧，會係咧用呢一個保利加通道嘅。咁可能大家話：咦，保利加通道咁怪去界定個旗形？你可以留意下咧，如果保利加通道個頂部係回落緊，同時個底部係上升緊嘅話咧，其實佢都係出現緊一個整固形態。咁呢啲時間咧，其實都可以歸納為旗形嘅。咁咧，如果你咁樣去寫咧，你寫程式嗰陣就會清晰啲嘅，變咗你攞呢個旗形當係入市信號咧，會容易啲嘅。咁我哋綜合晒咧呢咁多個條件之後咧，我哋要用 TradingView 去寫出嚟咧，其實都好簡單嘅。不過咧，我會將佢個策略咧有少少改良嘅，咁就變翻去做一個 day trade 嘅策略。
咁同埋咧呢個 EP 出現咧，我哋就唔會用開市前嗰啲成交量嚟做比較嘅，我會用開市後半個鐘頭嘅成交量，睇下會唔會大過過去3日嘅平均成交量。嗱，因為其實佢所謂嘅 EP 咧，亦都只係話突然間好多資金流入某隻股份，令到個成交量擴大入。咁其實我哋用呢個準則去衡量咧，都合理嘅。咁另外股價高過 SMA10同埋 SMA20咧，我會加埋一啲做淡準則落去。咁即係話，如果股價低過 SMA10同埋 SMA20咧，會係做淡準則計嘅。咁同埋咧都係出現旗形。咁如果做好嘅話咧，就會配合翻呢個上升裂口啦。如果做淡嘅話咧，就會等呢個下跌裂口嘅。嗱，如果走勢比大市強嗰部分咧，我陣間再講解。咁我哋先用呢幾個條件先。咁如果要用 TradingView 去寫咧，就絕對唔困難啦。咁我假設啦，如果我哋要愛嚟呢一個 day trade 呢個 Tesla 嘅話咧，你見到咧，咁由2024年6月中咧到而家個回報咧，大概係10% 左右。咁個 win rate 咧，大概係42%。嗱，其實佢自己本人都有講過嘅，唔一定每次交易都賺錢嘅。咁但係咧，只要你好有紀律去執行一套策略咧，其實個回報都可以唔錯嘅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如果佢用根據佢嘅準則啦，咁其實個回報都算穩定嘅。我亦都寫咗一個咧附圖嘅版本嘅。咁呢個版本咧，我會擺喺咧 YouTube 嘅留言區嗰度嘅。咁你會發現咧，其實佢嘅策略咧，確實係有啲位咧係賺個利潤係可以比較多嘅。例如呢啲啦，如果用咗呢個5分鐘圖咧，咁其實個回報都 OK 嘅喺 day trade 裏邊。咁但係大家留意翻咧，其實附圖寫指標嗰套語法咧係真係有啲麻煩嘅。因為咧佢係冇得俾你去寫咧特定時間嘅。我哋而家希望要求咧就係話開市前半個鐘嘅成交量咧係大過過去3日嘅平均成交量。咁但係咧你冇得揀咧，淨係抽起頭半個鐘嘅成交量㗎。咁變咗咧呢個指標嘅寫法咧，你一定要用5分鐘圖嘅。咁你見到呢一句咧，其實代表就係將6至8，即係6個5分鐘嘅成交量加埋晒一齊去做比較。如果你用 PriceSkip 去寫咧，當然就唔使咁麻煩啦。但係如果你用呢個附圖寫指標嘅語法咧，就一定都係咁嘅。咁變咗咧，大家如果用呢段曲嘅話咧，記得咧就用翻個5分鐘圖嘅。咁好啦，咁呢一個策略咧，我哋見到喺 TradingView 啦，做咗 back test，見到個 win rate 得42點幾個 percent，我哋就當然唔係好滿意啦。咁我都係有講過，任何嘅策略、任何嘅指標，你都可以用模擬 random forest 嘅方法做一個咧多因子投票系統，咁令到個策略咧可以改良得更加好嘅。首先一樣嘢啦，一個 EP 啦，即係開市頭半個鐘頭嘅成交量要大過過去3日嘅平均成交量。咁呢個條件咧，我會保留嘅。另外，平均線、旗形同埋裂口都會保留嘅。不過咧個走勢要比大市強呢部分咧，頭先寫嗰個附圖嘅語法同埋頭先用 PriceSkip 寫嗰個版本咧就冇加到落去。我哋咧可以用課堂上面啦教過一個指標啦，叫做 Compare Indicator 啦，就係愛嚟比較究竟嗰隻股係強過大市定係弱過大市嘅。紅線嗰部分咧，如果到達咗嘅話咧，就係代表明顯咁樣強過大市啦。如果跌到去綠線呢部分咧，就係代表明顯弱過個大市啦。
嗱，而家我哋就係加埋呢個 compare indicator 同埋頭先嗰5個準則，重新再去寫一個策略即係包括呢1至6個準則啦。不過我哋唔係要呢1至6個準則咧都同時符合晒先至入市嘅。我哋用翻嘅方法都係咧模擬呢個 random forest，將每個準則咧加個權重俾佢。咁嘅話，你會發覺，咦，有啲準則咧，其實喺某啲日子咧，根本個權重係好低嘅，咁就變咗咧，佢自動幫你剔除咗㗎。而家呢個版本咧，我都係會加喺啦Patreon 嗰度，同埋會加喺呢個YouTube 收費頻嗰度俾啲高級會員用嘅。咁你見到咧個 win rate 其實即刻差好遠。咁頭先得42點幾個 percent 咧，佢係會提高到83%。咁同埋咧，我都有講過，我係將佢變翻做一個 day trade 嘅策略。嗱，頭先咧我哋係用5分鐘圖，咁其實咧佢係炒咗成年咧，先至有呢一個咧10% 嘅回報。而家咧你係可以用翻個1分鐘圖，咁個回報已經有12% 㗎啦。咁同埋個 win rate 咧係提高好多嘅。嗱，呢個策略咧，我自己覺得咧唔會比ICT 嗰個策略差。咁其實各有各好。咁嚟緊咧，我哋都會更加多一啲熱門嘅交易策略咧。咁我寫好咗咧，俾大家去用嘅。咁如果大家已經係 Patreon 嘅會員啦，或者係YouTube 收費頻道嘅高級會員啦，咁你記得咧，你可以 send 翻你喺 TradingView 個 username 俾我，咁然後咧我就會將你個名加落去你揀咗嘅策略嗰度，咁咧你就可以即時裏邊咧見到一啲入市信號㗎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已經學識點樣連接咗 Auto Trade 咧，你成個策略咧可以連過去富途啊、IB 啊，或者耀才啊，或者 Vantage 啊嗰啲做 Auto Trade 都得嘅。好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影片啦，歡迎加入做我哋 YouTube 嘅會員啦。咁同埋我哋嘅 Patreon 啦、Facebook 專頁啦，都有更加多嘅教。